啊，下次我要錄埋屏先得啊。又夠真誠喎，我哋阿全個樣幾閪真誠啊，又夠激動喎，差啲血管都爆埋，你有冇睇佢個樣差啲？我咧真係好，即係呢啲我哋呢邊啲大佬啊，好中意即係喺後面掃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呢嗰種慾望，你真係好無恥咁嗰種感慨，嗰種好澎湃，好嗰心情好緊張，你知唔知？唔係，你又表達得唔啱啦，係在勝負嘅毫厘之間，咁人唔好講到自己幾大氣，都係自私，好希望上得台邊個想輸，而你冇諗過贏嘅時候，你或者你覺得50-50贏嘅時候，你最後做咗贏嗰方就會好開心，就係咁簡單。其實呢句話就係咁。係啊，歡迎邊個嚟咗啊？簡單歌啊！歡迎簡單歌。我做嘢啦。歡迎簡單歌。我做嘢啦。好嘅，咁啊咁你精神啊，全精神。精神啊，祝你一路長紅啊，好安心。大家都係咁話，大家話長紅啊，全。歡迎我，紅哥，精神。走啦啊！等下開播 ，OK， 咁就走啦啊！因為我下晝我打 BK 傾偈嘅就係精神紅哥，精神，上嚟傾偈啊紅哥，多謝紅哥精神，嚟靠一波精神，兄弟們，靠一波精神，紅哥真係好支持我㗎，真係，嚟大家靠一波精神，歡迎精神大隊。歡迎精神大隊，等我發個火先啊！精神大隊，喊冇精神啊！樂兒冇擘開口笑你喂。紅哥真係樂意啊！紅哥好支持我嘅線上線下，而家魔精一代，樂意未有帶，咦？魔精二代，樂意冇帶萬年帶，墨鏡帶一帶，你上啦啊！唔係佢講喎，一個啫，紅哥講嘅咩？冇，樂意又點屌牛啊！龍馬精神啊！你睇紅哥真係一個好情懷嘅大佬，真係嘅。我今日知啊，樂兒你識到紅哥呢個大佬，真係你係一種福分，真係嘅。你唔好理佢係咪啊，經常喺咪你集先，佢起碼唔會害你，會教下你。會帶啲資源俾你，係咪先？唔係話樂兒，你鍾意點牙灣你知啊？佢幾好，肯定啦。歡迎再創輝煌。你鍾意摸牛氣嘅麼？樂兒。喺條票嗰個摸牛氣啊！個個都係咁講，唔係佢話，即係呢你神都呢有啲似嘅，即係咁講啊！我及一及先，又有啲多汁，有少少多汁啊！喂，少少，精神龍哥，精神，大家精神啊！今日行唔開啊，傾下偈啫係嘛？日日行都係傾偈嘅我話。哦。日日行都係傾偈嘅，都係基本啊。哦。就係得琴日打咗一下，琴日嗰隻新橋夫婦連過來咁啊，大佬話撩佢打一盤佢咁啊，撩下佢咁嗰啲係。同你打冇打啦，好嘛？同你打唔起喎，因為我唔喂，樂意啊，等串少叫啊，你好過啊，輸啊有咩所謂啫？起碼你學到好多嘢，俾串少啊叫到你啊。係，
得閒係嘛我嗌佢上來嚟，我話上來坐下玩下嚟，踩部車上嚟啊！我話下晝得閒啊，下晝我睇下你教下你點做獎啦。教下啲傳達下啲經驗俾佢喎。係啊，直播啊，唔係嗰樣嘢喎，唔係點拗閪嗰種。你呢啲點解嗰啲佢使我叫啊嘛？佢真係佢自己都識嘅，真係佢經驗豐富啦閪。